出生於隋朝大業9年，俗姓朱，安徽泗州人。大師嘅幼年時代，隋煬帝3次親征高麗失敗，各地紛紛爆發戰亂，隋朝好快就滅亡咗啦。11歲嘅時候，大師目睹世間疾苦，出離塵寰嘅道心自然萌發，於是佢願拜山東密州嘅明聖法師，落髮出家。明聖法師係三論宗嘅宗師級人物，佢好愛惜呢一位氣宇不凡嘅小朋友，為佢取名善導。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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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任地與百千從樂統是居作新是任性，只現皆上變法變化變增自身舍離佛，毀地眾生說是一切世間難生自佛，舍離佛當自我與五作學世，堪是難事得阿耨多羅三藐
Nam mô A Di Đà Phậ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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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m mô A Di
世界，一生奉承西方極樂世界，大慈大悲南無阿彌陀佛。大慈大悲南無阿彌陀佛。拜拜。起。十方法界一切眾生一齊歸依阿彌陀佛，歸依佛，歸依法，歸依僧。咁啦嗱，而家正式咯喎嚇。歸依佛兩足尊，歸依佛兩足尊，歸依法離欲尊，歸依法離欲尊，歸依僧眾中尊，歸依僧眾中尊，歸依佛歸依佛不墮地獄，不墮地獄，歸依法歸依法不墮餓鬼，不墮餓鬼，歸依僧歸依僧不墮旁生，不墮旁生，歸依佛境，歸依佛境，歸依法境，歸依法境，歸依僧境。歸依僧境。拜拜。起。讀你自己名啦，我弟子。我弟子佛光。係啦。歸依佛兩足尊，歸依佛兩足尊，歸依法離欲尊，歸依法離欲尊，歸依僧眾中尊，歸依僧眾中尊，歸依佛不墮地獄，歸依佛不墮地獄，歸依法不墮餓鬼，歸依法不墮餓鬼，歸依僧不墮旁生，歸依僧不墮旁生，歸依佛境，歸依佛境，歸依法境，歸依法境，歸依僧境。歸依僧境。拜拜。起。我弟子。我弟子佛光。歸依佛兩足尊，歸依佛兩足尊，歸依法離欲尊，歸依法離欲尊，歸依僧眾中尊，歸依僧眾中尊，歸依佛不墮地獄，歸依佛不墮地獄，歸依法不墮餓鬼，歸依法不墮餓鬼，歸依僧不墮旁生。歸依僧不墮旁生。拜拜。起。歸依佛境，歸依佛境，歸依法境，歸依法境，歸依僧境。歸依僧境。拜拜。起。大家請坐下。嗱，首先恭喜大家嚇，成為佛弟子啦嚇。咁啊，從今日起咧，大家都係佛門弟子，就係宇宙最偉大、最慈悲佛陀嘅弟子喎。咁係一件好可喜可慶嘅事。我哋咧都已經歸依佛門嘅信徒，為咗讓大家更加深了解歸依嘅意義同埋日後嘅方向，喺呢度咧提醒大家有幾點，希望大家能夠記住，進而實踐。第一點咧就係、正如剛剛所宣誓，我哋歸依歸依佛、歸依法、歸依真三寶，以佛以法以廣大嘅如法嘅出家眾為我哋嘅老師，所以並唔係話歸依某一個人或者歸依某一個道場，並唔係咁㗎，係以廣大為主嘅意思，即係話就算出邊嘅出家人都係你哋嘅老師嚇。浩浩蕩蕩嘅三寶為我哋嘅老師，咁咧係功德先係大嘅。咁我哋如果咧有呢一份虔誠恭敬，而且咧歸依心咧真係咧不移嘅，咁下一輩子咧係肯定唔會墮落去生惡道嘅。第二點就話咧，你哋今日歸依咧只係初步，但係咧仲未受戒，所以咧冇話所謂歸依之後呢個唔做得，嗰個唔做得，亦都係講大家以前係點樣生活就點樣生活啦，繼續咁樣生活。冇話過度嘅要求，因為大家仲未受戒、菩薩戒，所以食乜嘢、着乜嘢咧，基本係可以嘅但係咧就唔能夠話惡意去做咯，係咪所以咧只能夠講，既然我哋而家歸依三寶嘅人，而佛係慈悲法咧係宇宙人生嘅真理，我哋咧就應該有心歸依佛嘅教化奉行。佛嘅教法除咗最基本嘅三歸依之外，跟住有五戒十善。所以咧，你哋咧即使未受到五戒，亦都盡量隨緣隨分隨力，唔好違犯呢啲因為咧歸依都係一個戒嚟㗎咁跟住咧歸依之後咧，已經係佛門嘅信眾，因此咧理所當然對佛教基本嘅教法有所了解，進而咧信受奉行。佛教最基本嘅教法就講咩因果啦咩因果就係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啦。行善咧，將來得到樂嘅果報啦；行惡將來得到苦嘅果報啦。簡言之就係咧善惡報應嘅因果，而且呢個因緣果報咧唔係只係今生今世，係貫徹過去、現在、未來嘅。完整啲嚟講就係三世因果，所以我哋果報嘅境嚟嘅。
所以我哋所謂六道輪迴，我哋相信善惡報應，六道輪迴之理就係相信佛教，冇話唔相信就唔係。如果你唔相信，根本咧你唔能夠稱為佛教徒。佛教徒最緊要就係深信因果先因為因果係點講呢？無論你任何人都逃唔過因果㗎。唔係話佛教先至講因果，其實宇宙萬物全部都有因有果㗎。冇話冇因而有果㗎咁雖然我哋相信有善惡報應，有三世因果，但我哋身為一個三寶嘅弟子，對於為人處世嘅心態有呢幾點都要注意嘅。第一點就話咧，隨緣消舊業。既然有三世因果嘅報應，可見我哋今生今世苦樂禍福、得失成敗，都係同過去世我哋所做嘅業有關㗎。所以咧，我哋如果遇到順緣嘅時候，應該身心感恩；遇到逆緣嘅時候，譬如講有人講我壞話係咪毀謗我或者事業感情種種嘅挫敗，我哋咧係點樣咧都要甘心受曉得咧呢個係我哋過去嘅債。因此呢個係隨緣消舊業。反之，如果心有不平不滿，豈不是咧呢個舊嘅業不但冇消，而且咧仲增加咗所以咧業上加業。所以我哋學佛者咧，一定有一個最基本嘅觀念，就係隨緣消舊業，更莫做新殃。過去做唔做都做咗啦，但係咧接住落嚟咧，好多嘢唔應該做就唔好做啦。因為咧呢個係我哋嘅業障，應該咧有陣時我哋要受就要受啦，千祈唔好咧以牙還牙唔好同人哋爭。但係如果只係外表唔同人哋爭，你積壓喺心中咧，咁又唔好噶喎。所以咧咁樣咧，你積埋埋咧就精神病、憂鬱症噶喎。所以內心咧唔好去嬲，唔好存喺心中。亦都講唔單止表面行為唔同人哋爭，亦都咧唔好積壓喺心中喎。心中有嗔恨嘅話咧，咁咧你就冇辦法隨緣消舊業啦。所以完整嚟講，我哋唔單止要隨緣消舊業，更莫做新殃。亦都即係講，除咗一方面消業障之外，另一方面自己唔好再做一啲違背五戒或者違犯十戒善呢啲事情。咁嘅話咧，就係隨緣消舊業，更莫做新殃啦。當然啦，我哋咧仲係凡夫，難免咧心有餘力不足嘅。咁呢個時候要點咧，就要懺悔啦。多念佛啦。畢竟我哋咧都係凡夫，既然自己係凡夫，應該知道咧乜嘢應該做，乜嘢唔應該做所以咧已經咧，我哋咧唔可以同一般人咧唔明白道理嘅人嚟講㗎，唔可以㗎所以我哋彼此咧互相體諒、互相包容嘅。咁第二點就係凡事為他想啦。任何事情如果能夠先為別人着想嘅話，咁就真係可以俾對方溫暖、恩慈體貼，彼此唔單止和諧，同時咧對方亦都感到我哋嘅恩，無形中咧我哋同佢咧就結下咗善緣第三就係理性不情緒啦。人際關係之間咧彼此唔和諧，或者心中有苦惱，或者咧造業造罪，往往咧因為唔夠理性，都係太情緒化。所以凡事咧理性唔好咁情緒化啦。咁要點樣咧？凡事要客觀喎，唔好自以為是喎。第四點就話只見自己過，孟子有一句啦：行有不得，反求諸己。亦都即係講凡事咧，即係反省下自己先。係咪一件事如果同你有摩擦，咁就首先睇下自己有咩做得唔啱，檢討下自己先。所以咧見自己過彼此咧就能夠和諧，業障亦都能夠消除。如果凡事都係我對你錯，咁咧就夫妻不和啦，家庭不和啦，團體不和啦，咁帶嚟種種嘅苦惱。所以咧寧可自己承受嘅錯誤，自己個姿態咧係低啲嘅。咁嘅話咧，對於團體家庭嚟講咧，都係和諧啲嘅，亦都可以講贏得別人對我哋嘅尊重。第二點咧，不說他人非喎。一切嘅罪過往往咧都因為咧唔守厚德，所以咧我哋咧要學習咧守候如瓶。凡事檢討自己過錯，唔好咧去責備人。如果發現別人有錯，亦都唔好去宣揚，唔好講俾第二個人聽亦都唔好講俾自己最親密嘅人聽。人哋叫人哋信任你，講俾你聽，人哋話唔好講，你偏偏仲去講因為自己係最親密嘅人，亦都有親密嘅知己，啲話咧傳來傳去，咁啲罪業咧就做出嚟啦。而且咧喺背後説人是非，最損陰德㗎。所以咧，我哋修行學佛人最重要就心存誠懇，全心誠懇嘅心咧，唔好隨便打妄語，唔好隨便説是非。總之咧，
我哋個心存呢個好心啊，要講好話，要做好事。第六點就話念佛生願生西啦，呢個好重要，因為我哋即使真心歸依，唔墮三惡道，但係六道輪迴仲係存在嘅喎。六道輪迴如果冇超脫嘅話，咁呢你總會某一生都會墮翻落去㗎。一旦墮落三惡道呢，咁就正所謂苦嘅時間好長啦。所以呢嗰步係非常漫長，因此要念佛能夠誠心，就係呢真正嘅歸依。因為念佛就有彌陀嘅加持，如果我哋念佛唔執着世間嘅一切，願生彌陀淨土嘅話，將來呢必定係生極樂㗎。往生極樂呢都係一定成佛㗎。所以我哋歸依最終目的係希望自己能夠成為佛，亦都能夠廣度眾生，能夠使眾生亦都能夠成佛。如果能夠往生入世界嘅話，豈不是就係圓滿咗我哋嘅三歸依咯？所以好重要㗎，希望大家呢每日都念下佛，時時憶佛念佛。咁以歸依嘅人，如果唔能夠每日經常念佛但係呢都自己保持咯，係咪？總有時間嘅，因為念佛好簡單，係咪？去邊度念都得嘅。咁所以因為我哋一向念佛目的呢，就係為咗嚮往往生極樂世界，徹底解決生死輪迴。呢一種係歸依，呢一種係行止，就已經真正嘅歸依啦。點解我哋歸依嘅人剛剛所講啦，首先你相信善惡報應、三世因果、六道輪迴。既然有三世因果、六道輪迴，咁豈不是如果我哋唔假借呢個人生嚟解決嘅話呢，豈不是就太愚痴啦？反過嚟講，豈不是對於佛教嘅道理、基本嘅教理冇重視？所以呢，發願往生極樂世界，一向念佛就係真正嘅三歸依啊！咁所以我今日呢就同你哋講解咗啦，咁大家翻去呢就係話，好似我哋讀嗰個頌念思維嗰10條一樣，念佛人每日頌念思維，我哋共修員咪次次都有讀嘅咩？係咪？咁呢個呢就係我哋一個指標嚟嘅，哪怕我哋做唔到好多，但係呢日積月累潛移默化呢係有幫助嘅。日日都咁樣讀咧，潛移默化，你自然個行為咧都會收斂咗，唔係學以前咁樣一乜嘢咧都要嘈一餐所以嗰個上人寫嗰個重點思維咧非常之好就係提醒我哋嘅咁好啦我今日咧就同你哋歸依咗啦，咁大家咧就係一個佛弟子咯喎咁好啦，而家咧就頒呢個歸依證俾大家